烏克蘭媒體基輔獨立報報道，烏克蘭首都基輔喺今日凌晨4點左右出現多次嘅爆炸聲，而奧德薩州州長基佩爾亦都指喺當地嘅凌晨5點傳出爆炸聲，而截至當地凌晨5點左右，並未傳出任何基礎設施損毀或者人命傷亡嘅消息。烏克蘭軍方較早前警告，需要注意俄羅斯無人機同埋導彈嘅攻擊。波蘭武裝部隊司令部透過社交平台 X 發文表示，波蘭同埋盟國嘅飛機緊急起飛升空，保衛領土，作為俄羅斯飛彈攻擊行動嘅回應。報道指，烏克蘭大多數地區嘅空襲警報已經於凌晨4點45分關閉。最近幾個月，俄羅斯加大針對烏克蘭重要基礎設施嘅攻擊，由於出現針對能源設施嘅攻擊，烏克蘭自5月15號起實施各區輪流停電嘅措施。喂，睇完咪走住啊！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鐘仔先，撐我哋撐真相啊嘛！